型男、美女，仲有驚喜反串，又到動漫節日啦！神魔女齊到你，硬撼反串男。我哋今次先嚟睇下啲好嘢啊吓，有請雞排妹嘅師妹。嗱，話晒打住師姐嘅旗號，佢哋一於有空谷胸，有奶啊倒奶，乜都冇咯，就晒波邊，春光無限好啊！素人都唔差噶，性感蛇姬。哎呀，仲唔小心走光添。好，跟住大家做好心理準備啦，有請維多利加。呢個最係自己設計嘅。唔係動漫裏面最有嘅，佢就係要佢係依照佢嘅嗰個原型做出嚟嘅。雖然體型係爭少少，但望落都好有神髓嘅。都係當我冇講過啦。仲有呢位歐生話自己扮緊明朝人啊，但係就着住胡人衫咯，咁樣 crossover 太有創意啦！日本科研神奇修身，用攬酵素嚴選多種蔬果，幫你保持美好身段。用攬酵素震撼全城。